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今日咧，我哋咧就去呢個美國啊，咁啊 Washington 嘅 Bellingham。最主要咧係有一個任務嘅，買一樣喺加拿大冇嘅嘢。咁啊，一陣間大家睇落去就知啦。同埋 visit 兩間加拿大冇嘅鋪頭。咁啊，我哋如常咁樣經過呢個 Peace Arch 啦。咁啊，嗰日都唔係太多人嘅。條路都易揸，雖然咧就行 miles 啊，都有啲唔慣，睇個標咧都係有啲唔同嘅。但係 overall 嗰個路況咧同加拿大差唔多。咁啊，好快咧，我哋半個鐘到1個鐘之內咧就到咗呢個 Bellingham 啦。一 greet 我哋嘅咧就見到呢一個 First Baptist Church 啊，浸信會。另外咧仲有呢個舊嘅 theatre。咁啊，呢個 theatre 咧就都幾特別嘅喎，其實你睇翻啲建築咧，係應該係維多利亞時期已經留落嚟㗎啦。咁啊，我諗 Bellingham 都係算早開埠嘅。另外中間呢一度啦，嗰個 ticket booth 咧都係好明顯係手工雕出嚟。咁啊，今時今日都比較難存在嘅東西嚟啦，即係你機啊廠做就會有。咁啊，我哋再行咧就揾到一間食 chocolate and gelato 嘅地方啦。咁我哋咧就食呢個 gelato 啊，雖然天氣就好凍啊，咁啊有暖氣入邊都 OK 食得到。咁啊，我哋嗌咗一個有 chocolate 嘅 cone，咁啊 Oreo 味啦，同埋 apple pie。個 apple pie 咧都唔錯嘅，咁啊真係有蘋果批嗰個神韻喺度。咁啊，嗰個 Oreo 咧就遜色少少，雖然我自己好中意食 Oreo， 但係我嫌佢呢一隻咧就係比較硬同冰啊，即係而水分係多過奶同糖，咁啊變相咧就好似食緊冰咁樣。咁啊，另外嗰部分咧就係食呢個手工朱古力，啲款都唔錯嘅，有啲係兔仔樣噶啦，咁啊外表都幾吸引嘅。咁啊，食落咧都唔差嘅。咁啊，呢一個 chocolate 嘅 gelato place， 咁我哋就食完咧，再就周圍喺呢個 downtown 度行下。其實你見到去 Bellingham 啦，即係都係一個小鎮。咁啊，人唔係特別多嘅。咁啊，鋪頭咧樓都唔係特別高。咁啊，就算 downtown 咧，都係一個小鎮咁嘅啫。咁啊，雖然咧 Bellingham 係一個比較細嘅一個鎮仔啊，但係咧佢呢個歷史咧都十分悠久。你見到呢個 Bellingham National Bank 嘅鐘啦，同埋呢個一個 plate 係講緊呢個 National Bank 咧，就係一個 heritage 嘅一個地方。咁啊，已經係應該都有100年歷史啦。咁啊，我哋最主要咧就嚟到美國，當然食一啲美國傳統嘅 comfort food 啦。咁啊，我哋咧就嚟到呢間 Horseshoe Cafe 啊，咁啊最主要咧就係食一啲 diner 美國傳統嘅 comfort food 嘅一啲早餐嘅食物。咁啊，我當佢係鬼佬茶餐廳啦，其實美國茶餐廳咁樣。入到去咧都充滿歷史感嘅，有唔同年代嘅相啦。咁啊，另外咧亦都有啲好多唔同好趣致嘅一啲藝術裝飾啊。都係一啲同沙漠啦、同西部啦有關嘅東西。咁啊，我哋坐低就俾佢呢3支咧 Tabasco 吸引咗啊。咁啊，嗌咗一個 hash brown 啦，加呢個蛋啊，香葱炒蛋加 tomato 咁嘅物體。咁啊，乜嘢咧都應該要落呢個 syrup 啦，係咪先？乜嘢都落糖。咁啊，食呢個 hash brown 咧就好似淋咗嘅薯蓉同呢個麥當勞嘅薯餅之間嘅東西。咁啊，我好中意食呢啲咁嘅垃圾食物嘅嘢。咁啊，油份又有，又軟腍腍，又外邊又脆，咁啊食得好開心。咁啊，落下鹽啦，落下 Tabasco 啦，同埋嗰支橙色嗰支咧係一支墨西哥嘅 Tabasco 嚟，其實咁啊陣味，我覺得其實都係 Tabasco。咁啊，如果食類似嘅嘢咧，喺溫哥華就有一間叫 Templeton 嘅地方啦。其實就我自己咧係奇怪地非常之喜歡食呢啲東西，其實係冇營養嘅，咁咧亦都咧味道咧都好單一嘅，都係由頭到尾咧蛋就係蛋嗰隻味啦，咁啊香嘅，滑嘅，咁但係如果你唔係特別中意食
同一隻味食太耐咧，咁可能唔中意啦。咁另外咧，我哋嗌咗一個 Buttermilk Chicken 嘅 pancake 啊，你睇下我從呢個石中掹出呢個神劍，好似亞瑟王咁啊！咁啊就開始開動啦。你見到嗰隻雞嘅狀態咧，其實都知唔會差啊！呢個 Buttermilk Chicken， 佢切落去咧都插聲嘅，咁啊外脆內軟啦，真係入邊都仲有好多汁嘅。咁啊，就算咧唔落任何調味咧，就咁食咧都已經好好食。咁啊，佢哋嗰啲好簡單，鹽加胡椒，再加一個 buttermilk 嘅一個衣，咁樣已經好好食。個 pancake 又係外脆內軟嘅東西。咁啊，當然要加糖漿啦，係咪先？仲有呢個butter 嚟嘅，我諗係 cream butter 咁物體，都係油份啦、糖分啦，同埋呢個碳水化合物嘅組成品。咁啊，高熱量，好味。咁我哋食飽飽咧，就再喺個小鎮度周圍行下啦。咁啊，有一啲講緊呢個 Squamish 地區嘅展品啦，有呢一個充滿歷史感嘅 Post Office。咁啊，仲有少少西班牙風味嘅呢個 Fita 上邊嘅嗰支燈柱啊，仲有一啲酒吧嘅小巷啦。我哋繼續再揸車，咁你見到個路況咧，其實都麻麻。我懷疑咧北美呢邊都係咁噶啦，個地下咧都係擠膠咁樣補翻平佢，好搞笑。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灘嘅近海邊嘅部分啦。咁啊，我哋咧就去呢個市集嘅。咁啊，見到啲建築咧都係幾過癮。咁咧喺呢個灘嘅呢個部分咧，都幾有時代感同歷史感嘅。同埋咧就係好 typical 嘅北美風景啦，就將即係一個城市空間同埋一啲自然風景咧，其實係好融入生活入邊嘅。即係我哋一邊行啦，有好多唔同嘅 cafe 啊，或者一啲鋪頭，咁啊側近咧就已經係個湖。咁啊，仲有我呢個最愛嘅火車啊！北美嘅火車最主要都係攞嚟運貨啦，咁啊已經冇乜人係用火車嚟代步，咁啊全民皆揸車，穿州過省都係揸車。咁之後咧，我哋又繼續行啦，就經住個海邊，咁啊見到呢啲夢幻中的北美風景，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個 market 嘅地方。咁啊，平時應該係啲遊輪啊，或者啲 ferry 啊，咁啊落船嘅地方啦。咁所以見到話 Welcome to Bellingham， 入邊咧個建築都係有維多利亞時代 feel 嘅，但係我諗應該係扮出嚟嘅啫。咁啊，你見到啲鋼其實好簡單一個鋼嘅結構，咁啊冚翻個頂，咁啊加啲隔熱，咁啊完噶啦。咁啊入邊咧有唔同都幾特別幾得意嘅東西。如果你下次有機會嚟 Bellingham 咧，你都可以過嚟睇下，有好多唔同手工啊，仲有一個中間有一個類似模型廟私人嘅地方啦。咁啊有啲航空母艦，跟住有啲當年行船嘅人咧會食嘅一啲罐頭食品啊。咁我哋行完個 market 咧，就再出翻嚟喺海邊呢邊嘅區域左近咧，就行下，諗住睇下個灘。一路行咧，其實見到啲建築都係似溫哥華單灘嗰啲東西嚟嘅，即係都百幾年嗰啲樓咁嘅樣，多啲斜路啦，不過都似 Yale Town 嗰邊嘅。咁啊，我哋發現到一個好神奇嘅空間咧，就呢個 Sycamore Square， 咁啊，即係呢個無花果 Square， 咁啊，或者斯歌舞街嘅 Square 啦，咁啊，入邊咧係我會話佢係鬼佬唐樓啊。即係維多利亞時代起咗噶啦，咁啊第一個 tenant 咧就係一個牙醫，咁啊租咗頂層嘅一個單位開牙醫鋪，咁啊亦都係第一個牙醫學會嘅會長嚟嘅，咁啊我覺得好神奇啊！即係講美國牙醫學會會長，你見到係似係嗰啲唐頓山莊咧入邊嗰啲貴族咧嗰啲 mansion 咁樣啦，不過簡化版啦，因為你北美係簡化版啦。見到唔同嘅關於呢個空間唔同歷史嘅發展，同埋經歷過啲乜，幾特別嘅個感覺。
咁啊嚟到呢度咧就見到好多唔同嘅相啦，有關於呢棟咁嘅唐樓嘅歷史啊，個感覺都幾特別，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去睇下。咁啊，終於咧就再嚟到我哋今次 trip 嘅其中一個目標啊，就係呢個加拿大帽嘅 Trader Joe。Trader Joe 咧咁啊，佢個營業模式咧都幾特別嘅，佢嘅全部好多咧都係自己 brand 嘅嘢，之外咧就係佢好多產品，譬如話花生醬啊或者花生咧，咁啊淨係得一個款嘅啫，咁你又唔使煩揀邊款啦，即係蘋果汁就得一款，橙汁又得一兩款，咁啊你唔使左諗右諗。而佢咧又似有少少似 Donkey 喎，佢好多嘢咧都係手寫嗰啲牌，而佢啲 quality 都真係唔錯嘅，即係我覺得係好添，即係講緊係呢度，我覺得 Kirkland 係唔得嘅，但係佢 Trader Joe 出嗰啲嘢咧係好食，同埋大食夾抵健，可能因為係美國啲嘢又平少少啦，Bellingham平過溫哥華都少少嘅。咁啊，收埋稅都好啦，就算計美仔都好咧，都係比加拿大呢個溫哥華嘅平。我哋買咗唔少戰利品啦 ，frozen food 又有啦，咁啊一啲蘋果嘅果汁又有啦，有氣嘅蘋果果汁。其實最慘就係呢邊啊冇呢個 Trader Joe 咯，如果有咧，我諗其實都幾有競爭力。佢啲嘢係幾過癮啊！我會話，即係你好多好食又方便又過癮嘅東西，咁啊亦都唔會千篇一律，你周街會見到嘅牌子嚟，因為 Trader Joe 啊嘛，就係佢本身就係 Trader Joe，而佢啲 art style 咧都係每一個 line 嘅產品咧，佢啲包裝都唔同，我覺得幾新鮮。咁啊，仲要開心在咧，仲有一欄係有酒賣嘅添。咁啊，就唔係淨係 Trader Joe 嘅牌子嘅，咁啊咩牌子都會有啲。咁咧 Trader Joe 咧都有一種好特別 community 嘅感覺嘅。咁啊，佢呢度有個揭示板咧，就係放啲狗仔相，啲街坊嘅狗仔相。咁我哋咧就再嚟到另一間咧加拿大冇嘅東西啦，咁啊以前有嘅執咗啦，咁啊就係呢個 Target。咁啊入 Target 之前咧，我又睇下呢一個 mall 咧咩料，咁啊有啲機鋪啦，有啲忍者龜嘅展覽啦，成個場嘅感覺係有啲似 Lansdowne 嘅，比較昏暗少少，又唔係特別多嘢買咁樣啦，就普通一個當地人會嚟嘅地方。咁啊，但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嚟呢個 Target 啊，係。又係多啲花神嘅，咁啊又當然係有自己 Target 嘅 brand 嘅東西啦。咁啊同埋嗰陣時我哋因為係聖誕節去啊，咁啊有啲薑餅人啊，聖誕薑餅屋啊，咁係未砌好嘅，預咗係俾你自己砌，翻去可以自己玩，係都幾特別。我唔明點解溫哥華呢邊唔做下啦。咁啊同埋我哋咧另外尋寶咧。就係尋另一款咧，就加拿大冇嘅產品，就係呢個 Skippy 啊。呢邊咧係有卡夫嘅，係但係如果真係中意食花生醬嘅人咧，就揾唔到 Skippy 啊。好啦，咁啊，我哋 shopping 完之後咧，我哋咧就出發去食夜晚啦。咁食夜晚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度，係一間食德國菜嘅地方啊。咁啊，亦都好有風味嘅，係半露天狀態啦。咁啊，一個好似 tavern 啊，即係如果你睇啲中世紀啊，或者睇 Lord of the Rings 啊，咁佢哋去飲酒咧，咁啊就係一啲半開放嘅空間，有好多呢啲咁木台，跟住有個冚，咁啊成班人咧就坐喺度，就大杯大杯咁飲。咁啊呢個咧就係咁樣嘅一個空間。所謂德國菜咧都係次要啫，最主要咧都係飲啤酒嘅。你見到有好多啤酒款可以揀，咁所以其實咧係。啤酒係主菜，咁啊食物咧先係配菜嚟嘅。當然嚟到呢啲地方啊，飲翻杯先啦，係咪先？咁見到好多唔少 local 咧，都係呢度消遣嘅。咁我哋嗌咗一個，咁啊有薯仔嘅，有呢個德國酸菜，仲有呢一個咧豬手，咁咧就去吃啊。咁咧個味啊真係超級濃啊！佢仲 mustard 咧仲。俾咗3隻俾你添，
即係 Dijon 嗰隻啦，英國嗰隻啦，同埋另外嗰隻咧都係法國嗰隻嚟，應該係好神奇地咧就係真係超級鹹，你一定係食一口就飲一杯啤酒，咁咧就好好食嘅。咁啊，另外咧有腸啦，有呢個 pretzel 咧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食物。即係我知好多人麻麻嘅，因為咧嗰個口感咧好似食膠咁樣，但係我咧又幾中意去食膠咁嘅味道。咁呢隻都夠膠啊，所以咧都夠傳統嘅。咁啊，另外就有呢個燶燶地嘅薯仔，真係都好好食，又夠油份。咁啊，咁樣咧呢個 typical 嘅美國之旅咧，咁就完結啦。咁我哋就即刻揸車翻屋企，吸收咗好多油份同埋卡路里。咁啊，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